哇，不得了啊！呢個麻薯燕真係6種口味，非常好食，仲有蕎麥麵，色彩繽紛，鹽美溪嘅精選。跟住我哋入住咗明寺嘅溫泉啦。第二日呢，就去邊啊？去山形縣啊，去銀山溫泉。咁人哋大多數呢都係冬天過嚟嘅，有雪景，我諗應該係靚啲嘅。不過呢就行得比較辛苦，同埋呢揸車呢佢就要泊到好遠先至可以行上嚟，一定要喺呢度住，同埋要有規格，要申請先可以入。反而而家春天呢，佢就可以隨時可以嚟參觀。咁我又覺得方便啲啦。我都第2次嚟。但係家姐嗰啲就未嚟過，就同佢嚟行下啦。風景好靚啊，舒服。跟住梗係唔少得食山形牛啦，不得了啊！呢個牛肉太好食啦，念念不忘啊！再嚟食個好食。山形牛呢，佢啲油脂分佈呢係比較好，又唔會話一入口呢全部都係油，唔似飛駝啊嗰啲同埋神戶嗰啲咁犀利。我覺得佢油脂分佈得好好。你睇我哋食完，梗係上下手機睇下嘢啦。跟住呢，就入住呢個天童酒店，100兩食。呢一間呢，真係好犀利，全部都好似 fusion 日本菜，酒又任飲，乜嘢都入，總之入到去就 all inclusive 啦，非常犀利，全部包晒。呢個真係叫做天童一樂嘅溫泉旅館，樣樣都好好食啊！一樣都有山形牛，但係佢就西式煮法。幾好㗎！第朝一早就嚟呢一個仙台啦，揸車嚟松島町松島海岸就睇呢個日本三景嘅。咁呢個就家姐未嚟過啦，就帶佢過下嚟睇下啦。風景好靚㗎。對面就有條橋，因為家姐行得比較差，所以就冇去行條橋啦。佢因為呢，就要行得幾遠下，咁嗰個都係勢力場嚟嘅松島。上次我嚟呢，就已經行過啦，咁佢哋唔可以唔使行啦，遠景啦。咁嚟到呢一個對面呢，就有一個神社嘅，佢一行上嚟呢，都一樣見到，嗰個 view 都唔錯。風景優美，呢個燒魚蛋呢，佢就300yen就自己燒，都幾得意㗎。跟住梗係食仙台嘅牛舌啦，好好食，哇有啲蠔。跟住就去藏王溫泉啦，哇啲水質真係山上直掛，冇得頂，硫磺味。真係人生必來啊！呢一個溫泉，不過我來咗2次啦，我覺得好值得可以再嚟。個溫泉嘅水質各樣嘢，簡直一級棒，第一啊！都係1泊2食。今次食咩？壽喜燒山形牛，係咪見到流口水呢？嚟啦！